大家好，又到轉季嘅天氣啦。咁啊，最近呢都好多朋友呢有啲感冒啊，感冒之後處理得唔好呢，就會有啲咳啦。咁嗱，通常感冒初起嘅咳呢都會係熱咳嚟嘅，但係呢，到你感冒好咗，啲咳仲未好呢，就變咗寒咳噶咯噃。咁點知道係寒定熱呢？寒咳呢啲痰就白色嘅。熱咳呢啲痰就黃色嘅，所以你初初感冒嘅時候呢，因為炎症嘅關係呢，係急性嘅炎症，佢就會有啲因為上火啊、熱氣啊、或者乾燥啊引起嘅咳，咁呢啲咳呢，通常呢都係用熱咳嘅方法嚟處理啦。咁一陣間呢，我就會講熱咳食啲乜嘢，寒咳食啲乜嘢俾大家知道嘅。咁如果首先講熱咳啦，熱咳其實好容易嘅啫。譬如南北杏啊，就整個杏仁水飲下啊，或者咧你用杏仁煲個瘦肉雪梨啊，咁都好都可以噶啦。咁其實熱咳係好多嘢嘅，譬如蘿蔔水啦，都可以嘅喎，即係蘿蔔湯啦，咁樣都可以咧，將個熱咳咧處理好嘅。咁但係寒咳係點啊？寒咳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就唔好食啲咁易寒涼嘅嘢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唔係你就係越食越咳噶啦。咁所以其實食療咧係好快見效噶。咁寒咳就可以用薑蜜水啦，蜜糖少少咁樣嚇，揾啲薑水如果薑水都唔掂呢，就再加多少少果皮咁最好就攞啲陳年5年以上嘅果皮啦。咁樣呢，就大概係1/4個嘅果皮啦，即係一個果皮分開4片咁啊，落一片落去啦。咁如果你愛嚟醫咳嘅果皮呢，5年以上嘅果皮係唔使刮囊嘅，直接洗乾淨佢浸軟佢就可以雪梨啊、蘋果啊一齊煲，煲咗呢，飲水食渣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嘅果皮好香啊，食埋個果皮呢都好有益嘅。咁簡簡單單如果都唔得呢，就真係要睇醫生啦咁至於睇中醫定睇西醫呢，就你自己體質同埋你自己嘅喜好啦。咁呢度我就唔會俾意見你啦。咁今日呢，講呢個寒咳熱咳嘅課題呢，就講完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新年快樂！